Dialogue 2. Dialogue Mr. 1. Wong looks at a house purchase. Mr. Wong is a stranger in town 先 and 生， asks a local person the 你 way. 睇呢座樓嘅管理我要搭唔錯飛機噃返英國， 24小時請問都有去飛機保安場服務，要搭幾多每日號保巴士安人員啊？會嚟2次，呢度有冇清巴士潔工人去飛打掃機場走廊噃，同樓梯，你每個要先月由呢度搭都有人小檢查巴一直呢3去，架 lift 好安全過㗎。 3個街口到大馬都路，唔錯。喺巴士有冇車位啊站你要落小有巴一，個車位，包再括轉搭喺屋架15號裏邊。巴士去飛機場啦。到啦，咁請出 lift 有啦。冇船去機場呢？你睇呢度大門，冇船去飛機場噃，我好想搭地鐵，有冇地鐵去機場呢？我哋入屋都冇噃睇下咯。地鐵只去市區咋。你睇咁客我廳同去大會飯廳堂啦，又大又有冇地光猛鐵去啊？個露台地鐵站喺邊度啊？對住個海真有舒服啦。地鐵站嘅入口我識喺樓底嗰度，太矮啫。但係先生你話要搭唔飛機算太返矮啦英國，離地面都有喺大9尺會㗎啦堂。冇車去飛機請過場嚟噃。呢度睇下啲房間啦。咦？點解冇套房、廁所同沖涼房嘅？有啊，主人房就有啦。嗱，請睇下呢間啦。哇！仲係用煤氣熱水爐咁落後嘅？先生，如果你唔中意，我可以換一個電子熱水爐俾你。你睇，主人房咁舒服，地方咁靜，一啲都唔嘈。喺呢度瞓覺一定會發好夢嘅。我話唔係啦，屋價咁貴，如果我買咗，一係我會晚晚都瞓唔着，一係就會成晚發惡夢就真。Unit 25. Housing. Dialogue 1. Mr. Wong's friend, Mr. Zheng, lives alone in a large flat. 老王，歡迎你嚟探我，請入嚟坐啦。咦？點解唔見張太同你哋啲仔女㗎？哦，佢哋半年之前已經移咗民去英國啦，而家只有我一個人住喺香港之嘛。哇！你間屋真係大啦，我最鍾意你嘅露台。呢間屋有幾多間房啊？有3間睡房，2個廁所同洗身房，一間客廳，一間飯廳，同埋一個廚房。你哋嘅廚房設備都好齊全噃，有洗衣機、洗碗機、煮食爐、碗櫃，仲有微波爐添。呢啲嘢我同太太都打算運去英國嘅，但係後來知道運費太貴啦，而且如果喺英國買新嘅，價錢都唔算太貴，所以我哋就決定唔運啦，留喺香港自己用。啲窗簾布同地氈都仲係好新噃，點解唔運去英國呢？唉，唔好提地氈同窗簾布啦。我嗰陣時都同你一樣，話要運去英國，但係我太太堅持要留返呢啲嘢喺香港。佢嘅理由就係啲窗簾布嘅顏色太深啦，唔好睇，啲地氈嘅花樣佢又唔鍾意。我嚟咗咁耐，你都冇斟茶俾我飲，我估係呢半年
你一個人住一定好孤獨啦。老張，等我今日陪你一齊出街去飲茶逛公司啦。Dialogue 2. Two parents discuss the changing leisure pursuits of the young. 我覺得而家啲後生仔同我哋後生嘅時候好唔同。你講邊方面唔同呢？我講嘅係嗜好方面。我哋後生嘅時候好鍾意種花、養雀、養貓、行山、吸空氣等等。但係而家啲後生仔就鍾意去的士高、卡拉 OK、玩電腦遊戲同埋上網呢啲咁樣嘅嘢。係啊，我個仔可以一個人對住架電腦遊戲機玩一晚都唔覺得攰，唔覺得悶。仲有佢成日收發短信添，唔係搞智能電話，就係玩手提電腦。你話佢對呢方面幾有興趣呢？李太，你要勸你個仔唔好玩咁多電腦遊戲啦。專家話，如果一個人習慣自己同自己玩遊戲，就會缺乏同別人溝通，漸漸就會養成孤獨嘅性格，咁樣係好危險㗎噃。我都覺得科學越進步，我哋就越依賴科技。而家連我哋嘅嗜好同生活方式都受到科技嘅影響，慢慢改變，而且越變越快，越改越多。將來係點樣，冇人可以預知。同你傾偈真係好啦，多謝你提醒我。我一返到屋企就要叫我個仔唔好再玩電腦遊戲啦。我而家要走啦，再見。Dialogue 2. William has his own way of beating inflation. 威廉，點解你咁客氣，請我嚟呢間餐廳食飯啊？係唔係你今日生日啊？恭喜你生日快樂！我唔係今日生日，冇特別意義嘅，只係我聽到一個消息話呢間餐廳就快要拆啦，我又好鍾意喺呢間餐廳食嘢，所以我就邀請你同我一齊嚟食飯啫。我唔知道你咁鍾意呢間舊餐廳㗎噃。係啊，我仲好鍾意懷舊添。咦？點解今日餐牌啲餸貴過琴日嘅咁多嘅？我琴日啱啱先至喺呢度食過飯啫。對唔住啦，先生，你哋真係唔好彩啦。我哋間餐廳啱啱由今日開始加價。如果你哋琴日嚟食飯，我哋嘅餐廳仲未加價。你哋琴日嘅食物全部都係咪舊價？係啊。咁好啊，我要一條琴日你哋賣剩嘅游水魚，一斤琴日賣剩嘅游水蝦，同埋一啲琴日賣剩嘅生果添。哈，原來你對食物都懷舊嘅。Unit 24, Leisure Activities. Dialogue 1. Mr. Zheng has changed his habits and Mr. Wong wonders why. 老張，我知道你嘅嗜好係捉棋，有時都見你影相同畫畫，但係冇乜見你跳舞或者散步㗎噃。係啊，尤其係呢幾個月，我畫咗好多幅畫，但係運動呢，連一次都冇做過。我最憎運動㗎喇。點解最近我見你晚晚食完飯之後就一個人離開屋企去花園散步呢？第一次見到你，我仲以為你唔見咗嘢出嚟搵，但係
你唔會晚晚都唔見咗嘢㗎？唉，我嚟散步係有個目的嘅。嗰個目的係唔係秘密㗎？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啊？唔係秘密，我只係想離開屋企一陣啫。真奇怪啦，你一向都鍾意留喺屋企，好少出街㗎噃。老實講你聽啦，最近我個女參加咗初級鋼琴訓練班，我太太又參加咗歌劇訓練班。晚飯之後就係佢哋練習時間啦。你話我點可以仲留喺屋企呢？ Unit 23, Eating Out, Dialogue 1. A food-loving visitor talks with a Hong Kong gourmet. 我嚟咗香港差唔多有2個禮拜啦，對香港嘅酒家同餐廳都有好感。我覺得一個嚟香港玩嘅遊客，如果唔去酒家試下中國菜，咁真係一個大損失啦。你好鍾意食中國菜咩？喺香港，中國菜唔止種類多，款式齊全，價錢合理，而且色香味都係一流嘅。請問你喺貴國做乜嘢生意㗎？我係法國人，我開餐廳嘅。唔怪得你對食物咁有認識啦。你最鍾意食乜嘢中國菜啊？廣東點心同海鮮啦。可惜最近幾年香港嘅海鮮越嚟越貴。喺酒家食咗海鮮之後，我有時唔敢叫埋單，唔知帶嚟嘅錢夠唔夠。你知唔知點解香港嘅海鮮價錢越嚟越貴呢？環境污染同全球氣候變暖咯，我估就係直接影響海鮮價錢嘅原因啦。仲有一點就係香港嘅酒樓同餐廳係世界上最多最集中嘅。我知香港有一條街，不過2公里咁長之嘛，酒樓同餐廳就有超過300間啦。邊度有咁多顧客日日都嚟幫襯呢？你喺香港住耐啲，你就知點解嘅啦。Dialogue 2. Interviewing a secretary for a job. 李小姐，你申請做我哋公司嘅秘書，我啱啱見過你打字啦，表現都幾好。但係我唔明白你點解用打字機打，唔用電腦打呢？係唔係你唔識用呢？經理先生，對唔住，我唔識。唔識咩？喺今時今日嘅社會，唔識用電腦唔得噃。咁用電腦嚟收發電郵、收發傳真，用打印機嚟打印文件，呢啲咁先進嘅嘢，你一定都唔識啦。係，我都唔識。我喺上海做秘書嗰間公司，又傳統又落後，舊年仲破咗產添。傳真機我都未見過，不過我估唔難學。如果經理你肯俾機會我會好俾心機學㗎，相信好快我就可以識用㗎啦。你喺上海做過幾多年秘書啊？差唔多有17年啦。喺上海嘅寫字樓有幾多位秘書啊？只有我一個秘書，我要獨立處理一切公司嘅文件，而且要直接向經理負責。好啦，我就請你啦。不過第1個月係試用期，我想睇下你嘅工作表現先。
其他詳細嘅福利同工作條件，等過咗試用期再講啦。你聽日可以嚟上班啦。多謝經理，聽日見。Unit 22, The Office, Dialogue 1. Two friends discuss office working conditions. 阿陳，而家差唔多9點啦，點解你仲喺呢度食早餐呢？唔使返工咩？唔係，我要返工，不過我返9點半啊。你哋公司有彈性上班制度咩？係啊，有9點同9點半兩班。咁幾點放工啊？6點放工，喺下晝有9個字食晏晝。工作時間都幾長噃，食晏晝嘅時間就太短啦。過時工作有冇錢補㗎？有，每個鐘頭補返350蚊。哦，非常之好。仲有啲乜嘢福利啊？每年有20日係有薪水嘅假期，年尾有雙糧，有醫療津貼，有仔女教育津貼，女職員仲有10個禮拜分娩假期，退休嘅時候仲可以得到退休金添。黃先生，歡迎你加入我哋公司服務。你哋公司嘅福利好係好，但係我太老啦，冇用啦。你話仲歡迎我加入，你講笑咩Dialogue 2. A tourist plagues his hotel clerk with questions about mail. 我間房嘅信紙用晒啦，你哋仲有冇啊？咦，呢啲明信片設計得幾靚噃，我想買5張，要幾多錢啊？多謝12個半啦，先生。喺酒店附近有冇郵局啊？寄明信片唔使去郵局，喺呢度或者喺酒店大門口右邊都有郵筒。我唔係寄明信片，我想寄一個包裹返英國，點樣寄法啊？哦，原來你想寄包裹，咁好容易啫。你首先用白紙包好嗰個包裹，然後寫上地址。最近酒店嘅郵局喺邊度啊？喺酒店門口向左邊行，大約10分鐘就到啦。到咗郵局之後，你要填寫一張好簡單嘅寄包裹表格。包裹過磅之後，睇下要幾多錢，然後買郵票，貼上郵票，咁就得啦。我嘅包裹唔係好大，但係好容易爛㗎噃。咁就麻煩啦，因為郵局唔保證包裹裏邊嘅嘢冇爛㗎噃。咁啊，等我諗一下先。唔該晒。Unit 20, The Postal System, Dialogue 1. A post office clerk patiently explains something to an anxious customer. 唔該俾10個郵簡，25個1蚊嘅郵票，同25個1半嘅郵票我。請問幾時有新紀念郵票賣啊10月18號。好啊，咁下個月幾時有新首日信封賣啊？下個月12號。呢封信我寄空郵去英國，請你幫我磅下，要幾多郵費？13蚊啦。如果係平郵要幾多錢啊？要寄幾耐啊？要3個半銀錢，要3個幾禮拜。呢封信如果寄掛號要幾多錢啊？
掛號信嘅手續費係3蚊，咁呢封信我一共要俾幾多錢啊？冚唪唥16蚊，呢度係20蚊。找返4蚊俾你，多謝。你哋有冇特快郵遞服務啊？我哋呢間郵局太細啦，暫時未有，請你去郵政總局啦。Dialogue 2. Two worried friends discuss the financial situation. 老陳，呢間酒樓點解咁少人嚟幫襯嘅？你睇下，差唔多一半嘅台都係空嘅，點解會咁樣呢？係啊，最近香港嘅酒樓間間都係咁樣噶啦。呢間嘅生意算比較好噶啦。今晚差唔多有一半嘅台都有人客，已經算幾好噶啦。香港嘅經濟真係咁差咩？我以為只係美國嘅經濟唔掂啫。唉，港元同美元掛鈎，老陳，掛鈎其實係乜嘢嚟㗎？哦，掛鈎即係話美金升，港元一定跟住升；美金跌，港元又要跟住跌，咁樣啦。仲有，美國嘅經濟一向都係世界經濟嘅火車頭，美國又係香港最大嘅貿易夥伴，咁香港經濟點會唔受到影響呢？咁你哋間公司受到嘅影響算唔算大啊？好彩我哋間公司一向只做歐洲生意，影響唔算太大。不過最近公司裁減咗超過20個員工啦，差唔多係成間公司員工嘅1成，其他員工個個都要減薪3%。呢次香港同其他國家嘅經濟衰退，你估幾時先至會結束呢？喺呢方面，我係外行人，我真係唔知。我當然希望越快越好啦。我哋不如唔好再講啦，你繼續講，我會冇胃口食飯㗎啦。Unit 19, Economics. Dialogue 1. A customer has problems with his bank account. 小姐，呢張現金支票唔該你幫我對咗佢，然後用嗰啲錢買5000蚊美元。好啊，先生，仲有乜嘢事呢？嗱，呢張係我上個月嘅銀行月結單，喺今朝早收到嘅。張單上邊寫明我個來往戶口上個月有赤字，而且仲向銀行透支咗13000蚊添。我實在冇向銀行透支過任何錢，我相信我嘅戶口一定唔會有赤字。唔該你幫我查一查，睇下喺邊度錯咗。好，請你交張月結單俾我啦，我會交俾有關嘅部門。有結果之後，銀行就會寫信俾你㗎啦。唔該晒，我希望你盡快話我聽個結果係點樣。好啊，我知道啦。唔該晒，我仲想你幫我開一個外匯儲蓄戶口，好唔好啊？好，冇問題。啊，仲有，今日歐元對英鎊同埋港紙對人民幣嘅兌換率係幾多啊？對唔住，我唔知噃，請你去第3號櫃台問嗰度嘅職員啦。
Dialogue 2. A thoughtful prisoner makes a special pleading. 你犯咗偷嘢罪，而且罪名成立，我判你坐2年監。你如果唔同意，可以上訴。你聽唔聽得清楚啊？法官大人，我明白。不過，如果我坐完2年監之後出嚟，一定揾唔到嘢做，因為我坐過監，冇人會請我做嘢，所以我揾唔到錢，冇辦法生活，會再次偷嘢，咁又會再次坐監㗎噃。咁你想點樣呢？係唔係唔想坐監，想罰錢呢？唔係啊，大人，我實在冇錢俾你罰。啱啱相反，我希望你而家就判我坐25年監啦。點解你自願要坐25年監咁耐呢？因為坐完25年監之後，嗰陣時我會係一個60歲嘅老人，可以去攞老人救濟金，唔使再做嘢啦。Unit 18, Law and Order, Dialogue 1. 3 friends discuss the crime rate. 我每日睇報紙，都一定睇到啲令我唔開心嘅新聞嘅，例如係謀殺啦、強姦啦、吸毒啦、打交啦、打劫啦、打荷包啦等等。你睇呢啲咁嘅情況，唔止喺香港好普遍，喺外國好多大城市都一樣普遍㗎。前幾年我住喺紐約，喺我住嘅附近，幾乎每日都有罪案發生，而且都係我親眼睇見嘅，但係都唔見本地報紙有報道。你可以想象罪案多到幾咁嚴重啦。張太，聽你咁樣講，香港嘅治安雖然唔係十分好，但係都唔算太壞噃。係啊，真係唔算太壞，最少到而家為止，我哋普通人仲敢一個人喺夜晚出街買嘢。Dialogue 2. Plainclothes police have a tough time with some suspects. 喂，你哋幾個唔好喐啊！快啲踎低，拎你哋嘅身份證出嚟。你哋係乜嘢人啊？你哋冇權睇我哋嘅身份證噃。我係黃沙展，呢位係我上司陳邦板。我哋懷疑你哋販毒，你哋企埋路邊俾我搜身。你哋都冇着制服，又唔係坐警察巡邏車，你哋話係警察，要拉人，要搜身，邊個信你啊？我哋冇着警察制服，係因為方便我哋做嘢。我哋2個都係便衣警察。你哋瞪大對眼睇下我哋嘅警員證啦。你哋連手槍都冇，警員證都可能係假嘅。要我哋信你哋係警察就難啦。喂，手足，我哋散水咯。咪走啊！你班死仔，等我拉晒你哋上警察局先。Unit 17, The Uniformed Services. Dialogue 1. Problems with a photograph on an immigration application. 小姐，你呢張用嚟申請移民嘅相片唔合規格噃。點樣唔合規格啊？你睇呢張相片影得幾好啊？我用數碼相機影㗎。移民局規定
申請人嘅相片，唔准着軍服。好彩我唔係軍人，我已經離開咗軍隊2年啦。咁你而家做緊乜嘢啊？我而家係女警，不過下個月尾我會加入消防局做女消防員。弊，警察同消防員都要着制服嘅噃，我點算好呢？小姐，移民局規定申請移民嘅人唔准着任何制服影相，你可以唔着㗎。乜嘢話？你叫我唔着衫裸體影相啊？係你唔好誤會，我嘅意思係叫你唔着制服，着便服啫。Dialogue 2. A lucky escape. 對唔住，先生，我一時唔小心用架單車撞到你，你有冇事啊？大問題就冇，但係我隻腳而家好痛，有啲傷，你睇仲流緊血添。你真好彩啦，只係俾架單車撞到啫。豈有此理！你黐線㗎！你唔小心撞到我，仲話我好彩？係啊，先生，我係認真㗎，唔係講笑㗎，千祈唔好誤會啊！我點樣誤會啊？你講啦。我係的士司機，又係電單車賽車手。今日喺的士公司輪到我放假，所以唔使揸的士。啱啱我架電單車又壞咗，拎咗去修理，所以我先至用我個仔嘅單車啊。如果係我嘅的士或者電單車撞到你，咁你就冇咁好彩啦。Unit 16, Driving, Dialogue 1. Mr. Lee has just come back from his driving test. 你咁開心，我估你今朝早參加嘅汽車駕駛考試成績一定好好啦。我都估我嘅成績幾好。考試官考咗你啲乜嘢啊？佢考咗我好多嘢，譬如泊位啦、斜路開車啦、慢駛啦、停車啦、窄路掉頭啦、手掣同腳掣用得好唔好啦、對路面嘅情況反應夠唔夠快啦等等。結果係點樣？你知唔知啊？佢冇講嘢噃。我揸車返駕駛考試局嘅寫字樓嗰陣時，佢可能覺得好舒服，瞓咗喺車裏邊，仲未醒，要我同佢嘅同事2個人一齊抬佢落車。Dialogue 2. A tourist checks in at the airport. 小姐，我要搭150號班機去倫敦，請問我喺呢度報到啱唔啱啊150號班機喺下晝4點半鐘起飛去倫敦，你喺呢度報到就啱啦。請你交你嘅護照、簽證同飛機票俾我啦。呢2件係我嘅行李，請你幫我過磅啦。先生，你嘅行李過重噃，仲有冇其他行李啊？仲有2件手提行李都係好輕嘅。我嘅行李過重咗幾多公斤啊？唔算好多，只係2公斤啫。對唔住，請你通融一下啦，得唔得啊？問題唔大，但係下次你要多啲注意行李嘅重量啦。好啦，你攞返你嘅護照同機票啦。
唔該，你話我知旅遊保險嘅櫃台喺邊度啊？免稅洋酒又喺邊度買呢？嗰兩個櫃台都喺4號閘口附近，你唔會揾唔到㗎。唔該晒。Unit 15, Travelling, Dialogue 1. Mrs. Lee is excited about an inclusive hotel deal. 李太，你行得咁快，趕住去邊度啊？我趕住去買旅遊飛啫。旅遊公司而家舉辦一個澳門2日遊，喺澳門玩2日1晚，費用只係1000蚊之嘛。咁平？我唔信。呢個旅遊有啲乜嘢服務同享受呢？日頭有啲乜嘢服務同享受，我唔知。但係夜晚喺5星級酒店住1晚就已經好抵啦。呢啲酒店房間當然唔少得有電視機啦、雪櫃啦、雙人床啦、洗身房啦，酒店仲有暖水泳池等等，又乾淨又舒服，真係好啦。李太，你對澳門嘅酒店服務同設備都好熟悉噃？當然啦，我係澳門一間大酒店嘅公關經理噃。你係內行人，都話呢個旅遊抵玩，咁我都去買飛參加咯。Dialogue 2. Why Mr. Chan is welcomed at the mahjong table. 老陳，你咁鍾意去澳門賭錢，老實話俾我聽，你贏錢嘅時候多定係輸錢嘅時候多呢？當然係贏錢嘅時候多啦，但係每次都係贏少少啫。你鍾意賭輪盤定係21點啊？兩樣都唔鍾意，我鍾意賭翻攤。你去賭場定係喺屋企賭錢啊？我有時去賭場，有時喺屋企，但係我一定唔去大檔賭錢，因為係非法嘅。咁賭波同賭外匯呢？我估你話賭波就係賭英國足球啦。呢樣嘢我冇興趣。賭外匯就一定要有好多本錢，所以兩樣都唔適合我。香港人最鍾意打麻雀㗎啦，咁你呢？我覺得打麻雀最好玩，最吸引我，但係我好少贏錢嘅。真好啦，下個禮拜如果你得閒，請嚟我屋企，我哋一齊打場麻雀啦。Unit 13, Speculation, Dialogue 1. Mr. Jung lets slip that he's not entirely immune from Hong Kong's passion for gambling. 琴日電台嘅新聞廣播話，舊年香港市民投注喺賽馬嘅錢有132億元，入馬場嘅人數係320萬人。哇！香港人嗰陣時真係有錢啦，但係由舊年到而家，全世界嘅經濟都唔好，去馬場嘅人少咗啦。張先生，你鍾唔鍾意賭馬㗎？唔鍾意。賭馬、賭狗、賭啤牌、賭股票，
樣樣我都唔中意。你真係乖啦！喺香港好似你一樣嘅人，而家真係好少啦。有人話香港咁繁榮，係同香港人中意賭錢有關係嘅噃。你話啱唔啱啊？我話冇關係，但係賭錢同罪案嘅增加就有關係啦。對唔住，黃先生，我而家夠鐘要去參加一個慈善籌款抽獎會。抽獎會啊？獎品豐唔豐富㗎？頭獎係一間屋，二獎係一架車。咦？咁算唔算係賭錢呢？ Dialogue 2. An encounter with a traffic policeman shows that education does not always succeed in getting the main point across. 香港政府教育香港市民真係失敗啦。你講邊方面嘅教育呢？好多方面啦，尤其係一般嘅公共秩序方面。咦？前邊有個警察，好似要檢控個汽車司機噃。我哋去睇下啦。先生，你睇唔睇到嗰盞交通燈啊？睇到啊。你睇唔睇到係紅燈啊？睇到啊。咁點解你仲要衝紅燈呢？唔好彩，因為我睇唔到你。張太，你睇下，呢啲就係香港人對一般公共秩序嘅教育啦。每個社會都有一啲壞分子，唔係個個人都一樣嘅。香港嘅教育都有好嘅方面嘅。Unit 12. Education. Dialogue 1. Parents chat about the hardships of education. 我覺得香港學生讀書真係辛苦啦。係啊，我都同意。佢哋每日都要讀中文、英文、數學、地理、歷史同科學，而且平均每個禮拜都有2-3科要測驗。仲有啊，佢哋嘅課本又重又多，每日要帶返學校嘅課本同練習簿就唔會少過10磅重。哇！即係5公斤噃。我個仔今年只係10歲之嘛，喺小學讀書，但係佢晚晚都要溫習，差唔多4個鐘頭先至可以做完啲功課。我唔明白啲先生點解俾咁多功課佢哋。我話喺中學教書仲麻煩啦，又要教佢哋，又要管佢哋，尤其係管佢哋，因為而家啲後生仔個個都唔中意俾人管噶啦。好彩我哋個個都唔係教書先生啫。如果唔係，我哋都冇時間一齊喺呢度傾偈啦。Dialogue 2. Mrs. Wong explains to her husband why she talked so much at a party. 太太，今晚我哋參加嘅時裝展覽酒會，你一定覺得好開心啦。唔係噃，啱啱相反，我覺得好唔開心。唔係啊，我睇見你坐喺梳化椅度，唔停咁同張太太、何太太、黃小姐佢哋傾偈，你仲大聲讚黃小姐件衫裙好靚，
又讚張太太件外套嘅款式好新。我係被逼要唔停咁大聲傾偈啫，實在我唔想㗎。點解呢？因為我着嗰套衫裙嘅顏色同花樣，同啲梳化椅嘅布料一樣。我坐喺梳化椅度，如果唔講嘢，有人經過，以為有一張空椅，想坐落嚟添。Unit 11, Fashion, Dialogue 1. Miss Wong shops for a new hat and finally thinks she has found the very thing, but 呢頂帽嘅設計唔錯，顏色又好，可惜太貴啦。小姐，試下呢頂啦，係最新運到㗎。我唔鍾意佢嘅質地，我覺得太硬啦，戴起嚟好唔舒服。小姐，再試下呢兩頂啦，佢哋都唔錯㗎。係，佢哋都唔錯，但係呢兩頂帽都係舊年嘅款式，你哋仲有冇啲新款嘅啊？咦，呢頂唔錯噃，又新款又大方，等我試下。真係好靚，你都話靚啊？唔知要幾多錢呢950蚊。佢都冇價錢牌，你點知啊？小姐，你戴住嘅帽淨係我嘅。Dialogue 2. Mr. Wong talks with his sick son, William. 威廉，你做乜嘢左搖右擺，跳高踎低啊？你唔舒服啊？係啊，爸爸，我起身嗰陣時，覺得個肚唔舒服，去完廁所之後，都仲有啲痛，所以我就飲咗上個禮拜媽媽買返嚟嗰樽藥水啦。而家點啊？個肚仲痛唔痛啊？我啱啱飲咗藥水10分鐘啫，仲未知。咁做乜嘢你要左搖右擺呢？次次飲藥水之前，媽媽都要我搖勻啲藥水先，然後至飲。但係頭先飲藥水嗰陣時，我唔記得搖勻，所以而家左搖右擺，希望可以補返數啦。Unit 10, Health, Dialogue 1. Mr. Wong phones his family doctor to make an appointment. The nurse answers. 喂，呢度係唔係張醫生嘅診所啊？係啊，我想睇醫生，唔該你幫我掛號啦。你貴姓啊？有咩嘢唔舒服啊？我係黃一廣先生，我覺得有啲頭痛，間中有啲頭暈，仲有啲作嘔添。你嘅病唔算好嚴重，我話你知，張醫生好忙。咁我幾時可以睇醫生啊？我估你要等3、4日先至可以見到張醫生噃。乜嘢話？3、4日之後？我估嗰陣時
我已經死咗啦。唔緊要，嗰陣時請你太太打個電話嚟話我知，取消掛號就得啦。唔得唔得，我唔想等啦，我而家就要去醫院啦。Dialogue 2. Mr. Wong and Mr. Jung discuss keeping fit, but Mr. Wong isn't sure that the theories apply to his wife. 張先生，你話時時運動可以減少身體裏邊多餘嘅脂肪，對健康好好，係唔係啊？係啊，我時時都行路、爬山同打波。你睇，我已經50幾歲啦，仲係好健康，好似40歲咁上下。但係我覺得運動對我太太一啲用都冇。一定有用嘅，只要你太太時時運動，身體裏邊一定冇多餘脂肪嘅。我太太成日講嘢，口部嘅肌肉有好多運動啦，點解佢仲有一個好多脂肪嘅雙下巴呢？Unit 9, Fun and Games. Dialogue 1. Mr. Chan finds out how his colleague, Miss Jung, spends her time off. 張小姐，琴日同前日都放假，你有冇去打波啊？我唔鍾意打波嘅。有冇去其他地方玩呢？我都唔鍾意離開香港嘅，我只係鍾意睇電影啫。我知道琴日喺大會堂有一出好有名、好好睇嘅電影，你有冇去睇啊？有啊，真係好好睇啊，而且仲好刺激添。刺激？我唔覺得噃。你記唔記得嗰出電影嘅內容啊？對唔住，我一啲都唔記得啦，因為我同男朋友一齊去睇嘅。Dialogue 2. Mr. Chan and Mr. Jung demonstrate how buying an air conditioner can lead to a conflict of stinginess. 張先生，你好，去邊度啊？我去買冷氣機。係啊，天氣漸漸熱，買冷氣機係時候啦。陳先生，你有乜嘢打算呢？我冇錢買冷氣機，天氣太熱嘅時候，我會去海灘游水、飲啤酒、食雪糕，咁就唔熱啦。但係如果打風就唔可以去海灘，落雨就唔可以去買雪糕，咁就點啊？冷氣機唔算好貴，但係好有用，你都唔買，真係慳啦。我唔算慳啦，我話你太太仲慳啦。佢點樣慳法啊？呢個禮拜二，我喺百貨公司買游水褲嘅時候，見到你太太，佢好開心咁話我知，佢只係用咗一條你嘅舊領呔，就可以改成一套比堅尼啦。
你話佢慳唔慳呢？ Unit 8. Weather. From now on, the vocabulary builders won't appear on the recording, as Cantonese pronunciation is no longer likely to be causing you too many problems. We'll focus on the dialogues instead. Dialogue 1. A husband and wife agree about the temperature, but not about much else. 而家天氣漸漸冷啦，我好怕冷，我最鍾意曬太陽嘅。天文台話今日會落雨，呢個星期六仲會落雪添。我已經預備咗啲冷天衫啦。我想聽日買個電暖爐返嚟，你話好唔好啊？唔好。咁我要幾時買啊？唔好買電暖爐啦，你買嘅嘢時時都唔實用嘅。我唔同意，我買嘅嘢最實用㗎啦。你要知道，買唔實用嘅嘢即係嘥錢。你話我聽，我買咗乜嘢唔實用啊？擠喺走廊牆角嗰個手提滅火筒，你舊年買嘅，1年之內都冇用過，你話係唔係唔實用啊？ Dialogue 2. Mr. Wong visits Britain and is met by his friend Mr. Chan. 老陳，我第一次嚟倫敦，請你話我聽去邊度玩好呢？等我帶你去玩啦。我哋搭火車先向北行，去參觀劍橋大學。好啊，劍橋大學係世界最有名嘅大學之一。參觀完之後，我哋搭巴士去英國東部睇下嗰度嘅鄉下。好主意，我好鍾意去鄉下地方玩。喺嗰度，我有一個好朋友，我哋可以喺佢屋企住一晚，第二日請佢揸車送我哋去英國南部嘅漁港睇下。香港都有漁港，我去過好多次啦。我哋由漁港再搭船去離島。我唔想去離島啦，2日之內去咁多地方，又搭咁耐車，我話好似走難，唔似去玩咁。Answer the questions. Now you have 3 questions on the dialogue to answer. You can pause the recording after each one and then hear a model answer when you resume. 張小姐喺檔口想買乜嘢啊？佢想買蝦。啲蝦幾多錢一斤啊？啲蝦85蚊一斤。其他檔口嘅蝦幾多錢一斤啊？其他檔口嘅蝦72蚊一斤啫。Dialogue 2. Miss Zheng gets a bargain, perhaps, from the fish seller in the market. 呢啲蝦幾多錢一斤啊85蚊一斤。呢啲蝦咁細，
85蚊一斤，太貴啦。70蚊一斤，得唔得啊？唔得，小姐，你睇，隻隻蝦都好新鮮，會游水，85蚊一斤，唔貴嘅啦。嗰度嘅檔口只係要72蚊一斤啫，點解你哋要85蚊一斤啊？因為我哋係買一送一啊嘛。點樣買一送一啊？即係買一斤蝦，免費送一斤蝦啦。好，我要1斤啦。嗱，呢度85蚊。多謝。嗱，呢度2斤蝦。點解咁多死蝦㗎？買一斤游水蝦，送一斤死蝦啊嘛。Dialogue 1. Miss Wong and Miss Jung are shopping in a fashion store. 今日係禮拜一，唔係禮拜日。點解呢間鋪頭咁多人呢？呢間鋪頭大減價啊嘛，我哋入去睇下，好唔好啊？好啊！哇，你睇嗰件衫裙真係好平噃。係噃，質地又好，款式又新，顏色又靚，真係好啦。咁我就買呢件啦。我都想買嗰件紅色嘅。咦？呢度有少少爛咗噃。係咩？哦，係噃。我呢件都有少少爛咗，等我睇下其他嘅有冇爛呢？唔使睇啦，件件都有少少爛嘅，因為佢哋都係次貨，所以咁平。Dialogue 2. Mr. Ho tries to order a meal from a waiter. 唔該，我想要一個湯。你哋嘅湯新唔新鮮啊？先生，你要個牛肉湯啦，好新鮮㗎。好，我就要個牛肉湯。主菜有乜嘢好介紹啊？
龍蝦飯啦，好好味㗎。如果你要呢個飯，我哋送生果沙律俾你。點解送生果沙律啊？因為我哋嘅廚房琴日整咗太多，今日仲有唔少，所以就送俾你食啦。你哋琴日整嘅生果沙律，今日俾我食，你識唔識做生意㗎？先生，你唔好嬲，我再送今朝早整嘅甜品俾你，好嘛？仲係好好味㗎。乜嘢話？琴日嘅生果沙律，今朝早嘅甜品，你當我係垃圾桶啊Dialogue 1. Mr. Hall invites Mr. Wong to his home for a meal. 何先生，你太客氣啦，煮咁多餸，請我食飯。便飯啫，隨便食啦。要唔要茶啊？唔要啦，唔該。何太太呢？佢喺邊度啊？佢喺廚房煮緊飯，唔使等佢啦。何太太煮嘅餸真好食啦，好似酒樓嘅一樣。何先生，你有冇幫佢手啊？冇啊。我估何太太一定用咗好多時間預備呢餐飯啊！佢用咗半個鐘頭啫，只係半個鐘頭啊！我唔信。係真㗎，啲餸都係佢去附近嘅酒樓買嘅。哦。Answer the questions. Here are 5 questions. After each one, pause the recording and try to answer it in Cantonese. You'll hear a model answer when you resume playing. 何先生住喺邊度啊？何先生住喺上海街。張先生住喺邊度啊？張先生住喺花園道。何先生嘅樓
有冇車房啊？何先生嘅樓冇車房。張先生想唔想探何先生啊？張先生想探佢。有冇巴士去花園道啊？有好多巴士去花園道。Dialogue 2. Mr. Hoare hasn't seen Mr. Jung for a long while. They meet by chance. 張先生，好耐冇見，你好嗎？你而家喺邊度住啊？我而家住喺香港花園道28號3樓。花園道好唔好住啊？好住。花園道有好多巴士同的士搭。何先生，你住喺邊度啊？我仲住喺九龍上海街73號地下。你有時間請嚟坐啦。你有心，你間屋有冇車房啊？我唔係住一間屋，我住一層樓啫。呢層樓唔係幾大，冇車房嘅。好，有時間我嚟探你。再見。再見。Dialogue 1. Mr. Hoare meets Mr. Wong on the street. 黃先生，你去邊度啊？早晨，何先生，我返屋企。你返屋企做乜嘢啊？我帶我媽媽去睇醫生。你同媽媽一齊住啊？係，我同爸爸、媽媽、兄弟、姊妹7個人一齊住。7個人一齊住，咁樣你哋間屋一定好大啦。係，都幾大。對唔住，何先生，我要走啦。再見。再見，黃先生。Dialogue 2.
Miss Jung has found a watch and a pen on her desk. She asks Mr. Ho if they're his. O 一個手錶，一支筆。何先生，呢個手錶同埋嗰支筆係唔係你㗎？呢個手錶唔係我嘅，嗰支筆係我嘅。呢個手錶好靚，係美國手錶。你估係邊個㗎？我估係黃先生嘅。我都估係佢嘅。我哋去問佢好唔好啊？黃先生而家唔喺佢嘅寫字樓。唔緊要，我遲啲問佢。Here's the dialogue again, a little faster and more natural sounding this time. O 一個手錶，一支筆。何先生，呢個手錶同埋嗰支筆係唔係你㗎？呢個手錶唔係我嘅，嗰支筆係我嘅。呢個手錶好靚，係美國手錶。你估係邊個㗎？我估係黃先生嘅。我都估係佢嘅。我哋去問佢好唔好啊？黃先生而家唔喺佢嘅寫字樓。唔緊要，我遲啲問佢。Dialogue 1. Mr. Ho is working in his office when a woman comes in. 太太，你搵邊個啊？我搵黃國美先生，佢係中國人，係我嘅朋友。你搵黃先生有乜嘢事啊？我要賣我嘅美國車，黃先生想買。好，我帶你去黃先生嘅寫字樓。唔該你。
Now, here's the dialogue again, but this time a little closer to normal speed. 太太，你搵邊個啊？我搵黃國美先生，佢係中國人，係我嘅朋友。你搵黃先生有乜嘢事啊？我要賣我嘅美國車，黃先生想買。好，我帶你去黃先生嘅寫字樓。唔該你。Dialogue 1. Mr. Wong and his boss, Miss Zheng, meet in the lift on the way up to the office. 早晨，黃先生。早晨，張小姐，你好嗎？我好好，你呢？我好好。你太太呢？佢都好，有心。Now listen to the dialogue again, spoken a little more quickly. 早晨，黃先生。早晨，張小姐，你好嗎？我好好，你呢？我好好。你太太呢？佢都好，有心。Dialogue 2. When she gets to the office, Miss Zheng is surprised to find a visitor waiting for her. 哦，對唔住，貴姓啊？我姓何，你係唔係李小姐啊？唔係，我姓張。何先生，你係唔係美國人啊？唔係，我係英國人。我賣美國車，美國車好靚，你要唔要啊？唔要，唔要。美國車好貴，我要日本車。再見，何先生。你唔要，李小姐要唔要啊？李小姐都唔要。再見，再見。Here's that dialogue again, this time a little faster. 哦，對唔住，貴姓啊？我姓何，你係唔係李小姐啊？唔係，我姓張。
何先生，你係唔係美國人啊？唔係，我係英國人。我賣美國車，美國車好靚，你要唔要啊？唔要，唔要，美國車好貴，我要日本車。再見，何先生。你唔要？李小姐要唔要啊？李小姐都唔要。再見，再見。